異變、不確定、複雜、模糊。喺呢個 VUCA 時代，現代人既要追趕 AI 經濟革命，又要喺兩極化社會入邊生存。挑戰越嚟越多，但係情緒先行嘅雜訊先至係我哋最大嘅敵人。點樣喺雜訊中保持清醒呢？提供事實而非立場，提供數據而非情緒，等你為自己作出決定，就係我哋先力嘅宗旨。無論今日要迴避地緣政治風險，定係要衝出國際，今日我哋都有好多朋友將資產放喺海外，屋企人放喺海外，事業橫跨中國海外。歡迎嚟到 CINIC 正經頻道，我哋會聯同研究所 CINIC Analytica 同埋 CINIC 網上學院，專門為你留意資產價值、監察制度風險，助你扎根海外生活。來自英美加日嘅香港團隊，為你提供在地專業嘅深度分析，等你可以喺全球各地都能夠莊敬自強，創造財富。如果你認同呢種價值，請即訂閱我哋。喂，開咗，各位網友，假期快樂！大家收看緊咧，可能係長假期喎嚇，咁樣就係咪復假期咧？接近假期，假復活假期節復活節啊嘛，四咩啊？節月唔中係咩不過而家都開始放假 mood 㗎啦。唔係復活節嗰咩啊？四月有啲咩節日啊？總之4月就想放假啦，唉！復活節好似同佛誕連埋首先一齊。拜山先，跟住就復活㗎嘛。我哋都係冇乜假期嘅概念 OK。不過如果復活節就英國可能個氣氛有啲嘅，正啊呢邊就冇乜。係嘛？呢度啊 OK，我有最中意嘅 crossbun 啊！我唔知喎，因為我攤仔比較即係中意啲比較多基督教 culture。我唔知阿博士喺市中心會唔會中意食嗰啲咩有個十字嘅嗰啲提子包咧？哇！真係正到不得了！呢個係英國最好嘅節日之一嚟嘅。係啊，有個十字嘅提子包。如果我中意食嘅，我就前功盡廢，好似你咁。哇！唔講你啊，放假流講啲咁嘅嘢係咪先？復活梗係食大餐啦咁樣嗱，咁點都好啦嗱，咁咧就歡迎大家收看經濟 KFC 啦，又係2星期同大家咧就輕輕鬆鬆講下啲經濟議題嘅咁啊呢度咧我哋又可以又再彈性少少嘅嗱，大家見到標題咧，我哋今日講呢個 Munger 嘅多元思維啊，而今日就主要嘅話題咧 Jackie 咧就提供咧就係中國嘅失業率嘅問題嘅咩中國失業率問題啊？我主要係講兩樣嘢，因為近排新聞最大嘅一個咧就係黃仁勳出嚟同大家講啊，即係文科冇用啊，唔係文科最有用啊，因為咧呢個時候咧就係英語專家將成為 AI 時代大贏家，自然語言咧就終結咗呢一個嘅程式語言等等咁樣。跟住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咧，其實啱啱中國大陸有一個嘅網紅老師啱啱過咗身嘅，佢當其時最出名嘅言論，除咗講話咩武力攻台要自己捐錢之外咧，其實就係佢講呢個文科冇用論啊！佢話如果孩子報新聞學，我一定會將佢打暈啊，同埋以後唔好再讀文科啊，文科冇用嘅咁啊，類似呢啲咁嘅論調出嚟。咁所以其實就係我覺得即係今日都係值得討論嘅，因為突然間唔知點解去到人生即係呢啲時候，大家就又要再提一次就係哇咁我哋讀文理商邊科好咧咁樣。不過我唔你好似係理科轉文科，我係理科轉文科，但係我唔知個博士我哋個年代有分文理科啫。我係文科轉理科，你係嘅咩？唔係差好遠啫嚇。我商科轉理科。你以前有讀 pure maths 㗎，應該都係咪啊？即係嗰啲嘢㗎。我入咗 U 係讀商科啊，中學咧，社會科學㗎嘛。哦係喎，社會科學呢個真係科學咩？我就覺得係嘅，博士覺得你覺得係啫，我覺得係嘅，係啦，社會科學都有課啊，但係呢個社會就係一個實驗場咁樣樣。即係博士咧就係理科轉商科啊，即係如果當 econ 係一個商科的話，我知又讀翻啲數學物理㗎嘛。咁掂，跟住唔係，其實大家都好亂，因為覺得博士你就即係文理商都全通嘅通才，咁唔好知你嘅文科文我真係唔得嘅。即係你冇掂過文科嘅，真係唔識嘅，即係淨係會考掂過啫嘛，即係 A level 嗰啲應該考都冇考過，我一路 A math pure math 上㗎，唔係。即係你都係即係都係理科商科嘅。OK，咁啊，鳳同學入咗 U 就係嗰啲橋呢嘢，都唔知咩科嘅。點樣？社會科學、商科，咪點話乜都得啦。OK，OK，乜大學就唔理啦，係嘛？同埋大學都要理喎，所以大學先重要，嗰度先真係學嘢㗎。係 OK，中學嗰啲流嘅嘛，係打機啫嘛。
係喎，social science 應該點樣定義咩㗎？喂啊，教育界 social science 係睇下咩咯，一定係當扮理科嘅，因為當其時點解要搞 social 有 science？數學包裝嘅文科。係啊，嗰陣時係特登扮一科理科出嚟嘅，所以其實呢個係第一個問題先嘅，就係、我哋咩年代開始咩時代分文理商，係咪因為真係我哋嗰陣時喺香港讀書咋？因為我哋細個要中三要分科，所以咩時代分文理商啊？六七十年代度啦。嚇嗰陣時係唔係我哋個年代？我哋上一代係讀咩中英數理化史地生咁啊嘛，乜都齊噶嘛。嗱中英就唔使分啦。嗱我理解嘅文科就係歷史啦。其實都唔知應該地理好似撥咗去文科嗰邊咁樣喎，跟住以前嘅文科係有中史、西史、係啦文學啦、地理、經濟、會計嗰類噶嘛。其實我唔明點解地理會係文科。嚴格講，你上到大學咧，地理同經濟都幾數下嘅，文科出嚟係搞唔掂嘅。係喂，咁理科就係 free can buy 啊嘛。係啦，係啊。但係你上到大學咧，嗰啲 bio 好似文科咁嘅。Exactly，我就係發覺就係 free can buy 係唔可以擺埋一齊嘅，因為其實 bio 其實冇乜數學㗎，反而其實而家係咪即係數學成分比較重嘅？相當背嘢嘅科啦，直頭係。係啦，冇錯啦。嗱，所以咧其實整個神俾你嗰條管，邊條管打邊條管點記嗰啲咁嘅水蛇春咁長嘅串埋，佢唔算串錯啊，幾攞命嘅。Oesophagus，我記得到而家為止，我覺得嗰個名我都記到而家，就係嗰條食道，我都唔明點解要學呢啲個名翻嚟。係咯，唔係如果你做醫生嘅，我學完攞拜咗，我淨係記得啲器官大致喺邊個位。我哋曳仔男校咧，一講拜嗰來大家都淨係掛住 reproduction 嗰課嘅啫，喺咁問阿 Sir，嗰邊又係拜我落㗎啦，係有包啊嘛，唔係咁，所以咧其實即係有個好即係感覺上就好似文科就寫字多啲咯，係咪？即係理科就計數多啲，呢個就係其實佢最尾我認為一半嘅，即係其中有一個。可能係錯嘅套版印象啦。咁第二個套版講理科就啲答案係 definite 嘅，唔係任噏嘅。文科嗰啲任噏嘅。OK， 咁啊第二個套版印象就係文科都係女仔比較多啲啦，係咪？即係理科就係男仔多啲。事實上又係嘅，入 Soci 真係女多嘅。當年我入 U 嗰陣時。即係我諗女多嘛，891嗰隻啦，差唔多上堂上條多冚唪唥都係噶啦。你又好啦，我當其時喺大學成個係得3個女仔啫。你讀 physics 啫嘛？係咯，你係啊，行過 engine 嗰邊 faculty 咪係冚唪唥都係仔嚟嘅，係咁。係啦，冇錯。咁然後即係亦都我唔知呢個大家接唔接受呢個咁嘅解釋啦，係咪？即係女士就可能係嗰個錯，即係個聯想力啊，或者文字嘅協調啊，語言能力高啲啦，所以偏向可能文科好啲啦。男仔啊比較理性思維啲啦，啲啲，即係個腦部結構唔同嘅。係啦咁樣。咁啊，然後就跟住又再下一個好奇怪嘅套版印象咧，就係文科嘅分數就難攞高分啲嘅，OK， 即係唔係我呢文科係啦，咁所以你攞唔到100分嘅，你考數學係得，但係又唔會唔合格咁滯嘅，即係你又係合格，但係又唔會攞到100分。咁但係理科咧就係可以好 diversify 嘅，可以好高分同埋可以0分嘅。即係你唔識，真係坐喺度嘅。理科就比較擺 model 嘅，比較 polar，即係兩極嘅。係啦，因為怕你唔識做，你成條唔使做噶啦。係啦，所以好似譬如 cert 嗰時候咧，就即係嗰時，即係而家就冇 cert 啦。咁啊，即係譬如話你理科係譬如文科20分，然後咁啊個勁嘅程度咧，可能已經等於係理科嘅22分啦。即係唔知大家會有個咁嘅 conversion ratio 咁樣。你呢個咁嘅 conversion 咧，係得我哋嗰代先至諗到嘅咋。係啊，因為你嗰啲私研究嘅嘢，統計學上我哋講。佢嘅 total 有啲唔同咯，係啊，冇錯。個 distribution 一個肥啲嘅，一個窄啲咯。係啦，冇錯。嗱呢啲statistics 好玩，statistics 嘅理科人唔一定讀 statistics 喎。跟住然後係啦，以前係文科先讀 stat 噶嘛，理科讀反。理科早年嗰啲會多啲，因為早年個配搭咧未有 AS level 嗰陣時咧就pure 加個 apply 兩方面嘅 stat 入 apply 嗰度嘅。咁你到我個年代咧就冇，即係轉咗 AS 之後咧，好得3科 A level 嘅嘛，3科 A level 好多學校咧就唔揀 apply 嘅，又走個科。
冇錯。咁變咗好多啲 stat 啊、probability 啊，嗰啲冇學過嘅 differential equation 冇學過，喺學中學冇學過，入到 U 先學嘅。我就正視啦，我就係讀 pure maths，但係我冇讀 stat 嘅，OK。咁但係我都叫勉強，唔係但勉強強知道，但係咧文科嚟嗰啲朋友仔咧就真係全體反艇嗰啲讀嗰啲 economic 嗰啲咧，哇嘔到咧！佢最弊就係中學冇咗個 calculus。係啊，冇錯啦，嗰度好攞命，所以 calculus 其實話知你莎士比亞都應該要讀。因為我係讀 econ 噶嘛，咁哇去到啲 differentiation 啊，即係我 pure maths 又讀啊，我都 OK 啦，即係對我嚟講唔難。哇！對於冇讀嗰啲先啦，你見到佢哋見到都唔知做乜，佢就望住啲符號，真係反晒佢 O 嘴啊佢。所以真係好奇怪。咁好啦，我哋再去下一個套版印象咧，而香港就覺得咩咧？就覺得理科咧就喂嗱，去到即係香港人最直接啦，尤其是我哋即係以前嘅年代都係諗揾啲咩做嘅啫咁嘅樣，咁就好玩啦。咁其實佢有個結論咧，就文理其實都唔知做啲乜嘅，即係。文嗱以舊啲嘅文官咧，我個年代好清晰嘅喎，睇你講嗰啲咪做 engine 咯，係工程師engine 咪 engine 嗰啲咯，或者做醫生咯，因為我哋再上10年20年前，即係大我10年20年嗰陣時，嗰啲叫做 Hong Kong U Matric 啊，佢唔係叫做 A level 嘅 Hong Kong U Matriculation 嗰個試係。分呢個 engineering stream 同呢個 medical stream 兩個 stream 噶嘛，不嬲都咁分嘅。後尾先叫 math bio 分兩個噶嘛。即係文科嗰啲咪做咩咯？做教書先生咯，做嗰類。即係覺得就個去教書，好奇怪嘅。即係譬如覺得你讀 physics 咧，唔會有人覺得你會差㗎嗰陣時，學校高啊嘛，即係生率高㗎。即係我嗰個年代人工高，啲學校係難報啊！即係嗱，唔好話我啦，就算我嘅下一代嗰啲年代，有一段時間報學校都要搶嘅，搶學校嘅要係10年先至話殺係咁殺啫嘛。以前唔係㗎，以前係教師多㗎。而家名校都要搶㗎嘛？我估即係我估呀，即係有啲出名嗰啲。如果你直資嗰啲，咪要搶咯。喂，但係其實呢個我都係諗緊個問題。你頭先講揾工嗰 part 咧，我估其實係應該70年代之後有個熱潮啊，就係唔係淨係香港嘅，係全個中國大陸加香港都係有個工程熱潮噶嘛。所以溫家寶都讀水利工程啊嘛。如果唔係，點解溫家寶前嗰輪走咗去呢個中國地理大學啫？溫家寶大我哋好多，係咩？大過你好多嘅咩？我唔知，啱啱彈出嚟7幾啊，大佬溫家寶，搞錯啊，8字啊，真係大佬你8字係咯，大佬我點睇都唔知70幾係嘛？係咯，喂，你唔好以為溫家寶做水利又楞埋你講嘅都冇，唔係，I mean 係有一輪係好中意啲咁樣嘅科學人走咗出嚟嘅，即係溫家寶年代，係咪即係中國就多？佢哋嗰個年代興，好似江澤民都係 engine 嘅，係啊，好似係啊，係啊。係咯，江澤民 engine 噶嘛，係咯。哦，咁你中國就大搞基建啦，咁樣樣。咁香港有一輪嘅，但我覺得又未去，我覺得幾孤高嘅，即係工程師嚟講，即係譬如香港，因為有段時間請好多外國噶嘛，即係始終都係鬼佬吃香啲咁樣嗰啲係嘛，係嗰類啦咁樣樣。咁然後所以佢覺得工程就唔係淨係你識幾多嘢喎，係真係嗰啲料、嗰啲物料啊、個技術啊，咁你嗰啲係學徒制噶嘛。咁你知大陸啲嘢，即係如果你翻幾廿年前真係唔得噶嘛。係，咁然後即係工程曾幾何時香港嘅3C啦，係咪先？即係律師啦、工程師啦、會計師啦，咁啊再加埋醫生啦咁樣樣。咁其實咧發展到我唔知我就印象中咧，即係發展到某個位咧，其實就呢幾個以外咧，其實就冇乜所謂嘅，基本上即係都同你做嘅好多時候都唔係太拉更，即係譬如好多讀 engine 出到嚟，其實都就係咪一定要入翻去 engine 入唔一定。跟住原來讀文科係更加無定向嘅，即係嗱好個人嘅。譬如讀我唔知 Jackie 有冇同感啦，即係譬如你讀 physics 咧，冇人會覺得你出嚟會做物理學家嘅喎，係嘛？都係教書咁樣喎，好個人。我話你初都諗住要做物理學家，我個都係入去諗住做物理學家嘅。雖然我記得我老豆問我你讀 physics， 係我去到 year 2，我老豆先知我讀 physics。嗱，即係我㗎讀 physics 啊，後尾出埋 paper 添，你又唔好見我做物理學家。嗱，好個人嗱，你讀數學嗰啲咧，大家都覺得你都係教書㗎啦，唔會覺得你會做數學家㗎嘛，係咪先？咁但係我教數學，你唔好覺得我做數學家。係啦，跟住然後經濟金融咧就好直接嘅，銀行
OK，基本上你係為咗入銀行要讀經濟金積分融，每個人概念嚟嘅，全部都係。梗係唔係啦？我讀經濟嗰啲從來冇諗入銀行。係咪？咁你咪幾咁嗱？你係讀人中完讀完經人中龍濟，初初鳳。係諗住揾學校走去做研究教書，跟住轉政府，即係佢諗都冇諗過轉銀行。當時哦，係，咁你唔同啊，你嘅即係因為你對學術有一個熱誠嘅冇得你追求。諗嘅，你咁諗係咁諗啫。 OK，好啦，嗱，我哋講咗咁多，我哋嗰個年代嗰啲啊，最多人讀師傅 engine，係最好揾啊嘛！一讀完之後，97唉冧樓嗱，市，真係唔好意思，個個坐晒喺度。呢個笑話咧，我唔記得同 Jackie 講過，即係我太太聽過好多次，但我真係覺得好好笑，即係希望大家容許我有講多次嘅笑話。我嗰年咧，我宿舍咧，因為有住宿舍啊嘛，大學咁咧就咩科目都有啦咁樣。咁我嗰年代咧入去 C4N 咧都係勁嘅，都係難嘅。A level 係平均2支 A 嘅嚇咁啊。咁如果即係而家冇 A level 啦，但係我嗰年代 A level 你攞 B 攞2支 A 真係好高喎，係咯。係啊，Con U C4N 啊，係啊，好嬌勁咁樣。好啦，咁但係頭先阿博士尾嗰句就係講咗啦。咁你出到嚟，其實係咪真係咁容易揾嘢做咧？咁當然唔係啦，咁樣。所以咧，咁我哋畢咗業之後啦，咁然後就大家各奔前程啦。咁有時咧做咯，成日喺個地盤度，係地盤佬嚟咯。嗱，聽埋呢個笑，跟住咧，我其中有個我哋叫同年啦，OK 咁樣。咁然後咧就即係佢讀 C4N 嘅，咁係好勁啊。咁但係一入到宿舍，大家唔理嗰啲 A level 成績㗎啦，基本上係兩個世界嚟㗎啦。好啦，咁然後咁佢就畢業啦，咁然後咧咁佢做要實習喎，咁咧就要探測嗰啲渠啊。即係做我唔知唔知政府定咩處就探測嗰啲渠，個類似嗰對咁樣。咁咧佢就描述翻俾我哋聽，就話有一日咧就咁佢攞咗即係喺個渠嗰度，咁佢探測完就爬翻上嚟，咁然後咧就係、有一句母子就經過，咁佢咧就引述啦，因為佢平時唔係好似我咁多口水廢話嘅，所以佢係即係大家覺得佢可信度好高嘅。OK，咁佢就話啦，嗱啲人唔讀書嗰啲冇錯，跟住好啦，你又要俾心機讀書啊，唔係就好似佢咁樣啊，我咪好俾心機讀書咯，我幾條 A 入去讀 C4N 我，而家俾人轉咁樣。即係 C4N 係其中一個真係好慘嘅科目嚟，我嗰個年代基本上係咁樣，又辛苦又要幾支 A 出到嚟又唔知做乜咁樣。喂，好高人工啊！人哋通渠嗰啲，你唔好真係講笑啊！真係啊，啱，係咪咁啊？隨住時代唔同，又情況又唔同啦。曾經 IT 有熱潮過，經濟有熱潮過咁樣啦。嗱，即係講咗咁耐咧，其實都係個問題啦。即係包括頭先阿 Jackie 講嗰個黃仁勳啊、AI 啊、英語就係，即係其實。讀啲咩會有啲咩用，或者嚟緊個時代需要讀啲咩會有優勢咧？咁樣即係有冇一個咁樣嘅推論喺度咧？係咁樣，即係呢個又可以問下兩位。AI 就做晒啲好專嘅嘢，所以你又要讀到啲嘢好通過 AI，因為 AI 本身都係大語言、大數據幫你集埋啲嘢，用嗰個概率模式嘅平衡運算，佢後邊都係有概率嘅，有個 probability model 喺度，咁就俾一個最大可能嘅中間嗰堆嘢你。但係咧，我其實喺好多節目都講過咧，你要出類拔萃咧，你就唔係 normal distribution 之下嘅95或者99%，你一定係 outlier，你一定要做一啲嘢，唔係大概率之下嘅嘢。咁你如果你做啲嘢唔係大概率嘅嘢之下嘅嘢咧，你一係天才，一係白痴，即係你一係最一係100，一係0。咁你如果你要自己去100分嗰度咧，即係逢係100分或者0分嗰啲人都係唔係好正常。咁你就要諗辦法點樣去通得嚟、透得嚟、爛熟。咁你要對一門專門嘅嘢要熟到咁樣嘅程度。咁所以其實就唔會話讀書啊、學習係冇用，反而就係你要學到叻過嗰個 AI 都唔夠你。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話一啲橫面嘅貫穿咧，其實你對機器嚟講咧，唔係做唔到都好，係唔着數嘅。即係譬如而家嗰啲人形機械人啊，我哋成日都 share 啲笑片，因為個 WhatsApp 喺度，即係佢係可以做到咁樣嘅效果，但係唔好咯，做得好嗰啲好貴咯。每單位成本，譬如叫你又炒隻蛋，我又炒隻蛋啦。即係我用我嘅最 minimal 嘅腦細胞消耗最 minimal 嘅 energy 去做到呢件事，因為
即係數以萬年、億年計嘅一個演化到我哋有咁嘅能力。但係你走去用電、用數據去為嗰個 AI 做呢件事，其實個成本高好多，冇可能普及到，普及唔到。所以我一路都唔睇好人形機械人，普及唔到，因為佢一做橫面跨類型嘅嘢，佢輸俾你；佢做專門嗰類嘢嘅嘢，唔使 AI，就算計數機年代，計數機都一定快過你。揸架車一定行碌得快過你。咁如果佢專門做一樣嘢，佢贏你；但係一做多樣嘢嘅時候，多樣嘢整合、錯綜複雜撈埋一齊，佢就唔夠你。咁你就要有呢種能力啦，橫面貫穿。即係所謂 T 型嘅人啊，你譬如打橫要橫面貫穿到，咁但係你其中有一兩味，甚至而家開始唔係講 T 型嘅派型嘅，即係有一樣嘢專之餘，仲要第二樣嘢專，有可能有兩三樣係好專嘅嘢，你好熟。我想講咧呢個博士節目都幾次講過咧，但係其實我係要啲時間去消化，但我係好，即係我覺得係咪咁好啊？因為咧喺我嗰個年代咧。即係負面嘅講呢樣嘢，我哋叫咩咧？我哋叫周身刀冇張利嘅嗰時候，係啦。咁我都係算係一個代表嚟嘅，我都覺得，即係我乜都識啲咁樣。你要改一改，你修正下。你要周身都係刀，有兩三張好利。係啦，係周身都有一張利啦，係啦，係啦，起碼唔夠，係啦。10年前夠，而家唔開始唔係好夠。係啦，同埋因為譬如我畢業嘅年代都係崇尚專業嘅年代啊嘛，即係譬如話你頭先講啦，3C 咁樣，哇你係好專一範咁樣，咁而專業喺香港就得到回報嘛，即係反而我呢啲貪多冇得嗰啲乜都有掂下咁樣樣，即係反而就即係感覺上好似冇咁着數，但係咧即係但係即係博士又講應該另個思維諗樣嘢，同埋咧嗱一開始咧博士 share 咗咧，即係呢個窮查理，插你嘴先，我覺得做得到嘅。以前啲人咧，學習效率低啲嘅。你諗下，以前上堂寫粉筆、口述，但係你而家啊冚唪唥係哇有晒 slicing 咁樣一張張撳出嚟咁 present 俾你。以前學嘢係單向，而家係互動嘅。你唔識可以問，你有個專門嘅補習老師就係你嘅 AI，因為你一路問咗佢學。你而家學嘢嘅效率係快咗，而家學一般人長命咗，學習嘅年齡長咗。以前可能讀到10零歲出嚟做嘢，到我嗰個年代都已經係20歲咗出嚟做嘢。而家閒啲20幾歲先出嚟做嘢，咁你成個 lifespan 係拉長咗，啲嘢係時間係比你多咗，俾你學嘢。啲友早咗學嘢，以前啲友冇咁早學嘢，而家你好早咁即係一出世不如趴下趴下已經谷佢學嘢。咁你一路學嘢嘅時間長，效率高，你係可以學多過以前好多嘢。我認為係做得到呢個。咦，我又即係你點解講話派型 T 型咧？即係你話如果都係我又要周身刀又要兩三張利，係咪以前係做唔到，而家係做到？咦，我覺得除咗係，我覺得係個諗法難困，即係個限制多過個能唔能夠去學嗰個心態多啲。係啦，點解？因為我嗰時唔會被鼓勵學多啲嘢噶嘛，即係嗰時，即係你專一樣就學專一樣咁樣，冇呢樣又學嗰樣又學咁樣。因為我聽博士講，譬如我哋而家講翻啲古代嗰啲偉人嗰啲咧，你睇翻啲資料咧，佢都係 slasher 嚟嘅，即係通常佢係經濟學家、咩心理學家、歷史學家咁樣。以前邊有分學科嘅啫？最出名達文西。係咯，係啊。同埋嗰陣時係冇分學科啊嘛，達文西嗰陣時有 discipline 開始係有大學之後先開始嘅，因為要分科啊嘛，即係你要佢哋不嬲都係哲學家、思想家，你乜都包晒。係，就算你叫華夏文化、禮樂射御書數樣樣齊。喂，同埋你以前嗰堆哲學家同神學家擺埋一齊噶嘛，即係個 Pythagoras theorem 個 Pythagoras 啊，本身係同神學擺埋一齊噶嘛。所以同一班人嚟嘅，以前就係有一班人中意讀書，就係嗰班叫讀書人，就僅此而已嘅啫。咁你講嗰個所謂分科係講緊係工業革命之後嘅事嚟嘅，唔係而家嘅嘢，尤其是普遍教育之後嘅嘢。同埋早啲13世紀已經開始分科噶啦。當年差唔多有黑死病嗰陣時，最初咧啲友就開始嘗百草植物學，跟住慢慢開始有人類學解剖，跟住就即係形成咗醫學。醫學之後咧，就慢慢變成生物學，慢慢再去到16、17世紀開始有物理學、有化學，即係其實大致上係咁樣一路演化咯。大致上16、17世紀開始有數學，即係唔係話以前冇數學，不過即係真正劃時代嘅數學係16、17世紀有牛頓啊、有交晒嗰紮出嚟嘅時候咧，就開始多咗嗰啲工具啦。我講翻近啲啊，即係我覺得香港。
即係嗰個有幾有趣，即係感覺上呢種要追求專業嘅態度，好似係呢幾十年就比較盛行少少。即係以前咧，譬如我爸阿媽嗰代咧，都係會講係我社覺得香港會大學啦。人啲態度咧都唔係好專業嘅啫，佢追求一個資格嘅啫都係。嗰種 cert 係唔係一樣嘅？即係個客觀上都係一樣咯。即係總之都係要，即係啊。但係我覺得有張 cert 唔等於專業喎。好多人拉住個 cert 都係好唔專業。OK，唔係我哋膚淺少少，我哋追求講即係專業資格同埋專業資格個人工係嘛？咁就成功㗎啦嘛。因為張 cert 就係攞嚟幫你升職，就係攞人工。其實啲友係睇住呢樣嘢，但係當你去到個年代，根本都唔係講升唔升職，即係成個職場或者成個就業嗰個玩法唔同晒嘅時候，其實你需要嘅真係一啲比較真實嘅你自己擁有嘅一啲學術同技能咯。係，所以點解又有即係呢個時代可能文科有啲 skill set 可能會值錢啲，就係講個語言能力都係。即係譬如咧，你同翻一啲大我一代或者半代嗰啲咧，即係佢好得意嘅，逢佢講緊，哇！即係而家有啲堂係譬如學社交能力啊，學下譬如溝通能力啊咁樣，佢覺得吓都要學嘅咩咁樣？喂，我哋以前係細個係街頭碌大，咪就係咯。你以前細個街頭碌大啊嘛，咁而家唔係啊嘛。而家細個係對電腦大，或者係上補習班，係冇嗰種俾你碌。其實又唔係淨係文同理嘅，我認為咧，你呢個 AI 其實搶緊人類嘅位係搶一啲中後台嘅嘢。你舉凡一個頂層嘅嘢，去到前線嘅嘢，其實 AI 搶你唔到嘅。你而家無論你文好理好啦，你都總有一個叫做對客面噶嘛。一個係銷售啦，一個係可能技術嘅交流啦，或者係人同人之間嘅交易啦。啊，商業之間嘅交易啦。你呢啲其實你最終都係同人做嘅，你唔會揾機器同你做咯。譬如我揾 partner，我唔會揾 AI 咯。我最終我揾單生意，我會揾個人傾，我唔會同你做個 chatbot，你同我傾生意，我睬你啦，我唔會㗎嘛，係嘛？咁你最終去到一啲位係前線嗱，如果你 lower end 嘅話，前線 front end 同 front end 嘅接觸，你一定靠人啊！你去到最頂層，譬如我成盤生意，我大方向，我唔會俾晒 AI 自己揾㗎。係嘛？有啲嘢我想做，我唔等於你 AI 想做。你 AI 你自己做下，做咗樣你想做嘅嘢，你個 AI 想做嘅嘢唔等於我想做嘅嘢啊。咁我都會把條盤軚，我想去向邊個方向，我個軚係我領㗎嘛，係嘛？即係點行嘅你自動駕駛你嘅事啊。咁但係方向我話事啊嘛。所以你去到個方向掌舵嗰個位最高嗰個，其實都係人。你要諗辦法，無論文好理好商冇所謂，你要行到最前線、最分嘅最前沿嗰部分，或者上到最頂層。但係呢個咧，其實有個問題喺度嘅，即係譬如頭先我哋講咧，即係如果你話前沿對客嗰個，我估一定係要有個人喺度嘅。個原因好簡單啫，因為人先有個 demand side 噶嘛，咁所以你 serve 嗰個人嗰個，你咪根本就係一個人咯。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頭先我哋講緊嗰個專業化嘅時候咧，其中一個大問題就係以前我哋冇諗過，即係點解要讀唔同嘅 discipline？ 係咪因為我哋以前讀唔同 discipline 嘅成本好高啊？即係你諗下，喂其實我想講係呢10年啊，先至會有一個讀 master 嘅熱潮嘅啫嘛。我唔知博士。因為當時未有 AI 去處理專業，所以可以處理啲專業嘅時候咧，當佢有專業咧，佢就有一個資格嘅認證。個資格嘅認證可以為佢帶嚟職場嘅一個保證，一個人工嘅保證。譬如你醫生，佢要揸住個醫生牌；律師嘅律師牌；會計師會計師牌。即係你呢紮就係因為佢攞個牌，所以嗰啲專業咁吃香。但係今時今日，你如果醫生可以判俾 AI 做，律師可以嗰啲工作可以判俾 AI 做，會計師更加可以啦。啲乜嘢都可以嘅時候，佢呢啲咁嘅專業資格就變咗廢咗。唔係廢嘅，都要有牌嗰陣簽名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可能90成嘅嘢係可以先揾咗人做先咯。譬如我近排我唔知阿博士可能經歷過啦。喂，我近排執 planning 啊，以前係需要啲即係真係要啲則師開始幫手做嘅。我唔排除最終你有啲 AI 可以做到佢幫你簽埋名。譬如嗰間 AI 嘅公司可以幫你作，即係等同你自己請個會計師或者律師。咁當我揾一個 AI 去公司去做呢件事嘅時候，我使乜揾你個律師真人嘅真人版本嘅律師？律師唔使嘅。
係，同埋起碼平好多先啦。咁但係頭先我講嗰個問題喺邊度咧？就係因為唔知點解以前我哋要學嗰啲即係要攞牌嗰啲機構咧，其實相對地我哋最少 default 2年噶嘛。即係你一係就係讀個佢可能有唔同嘅 level 啦，一係咧就係 professional cert 啦、professional dip 啦，有一啲就係直頭讀個 master 出嚟啦，有一啲就唔知點解要考佢嘅專業試啦。咁係要講2-3年資格嘅。咁去到最後其實係人類係唔可以周身刀嘅，因為你諗下我當啲約定俗成嘅2-3年，因為你眼我望我眼，個 master 都係2年，所以如果我開1年好似好少咁樣，佢好似唔夠資格咁樣，俾人哋好似俾下去咁啫嘛。有啲都唔一定2年3年嘅，有啲有啲1年咯，最少都當年咧，香港政府咪成日 send 啲人去哈佛嗰度咪深造進修都係9個月嘅啫嘛，有啲曾蔭權嗰啲啊，係嗰類啊，唔止佢，好多嗰啲首長級嗰啲都有去過嘅。但係嗰啲其實個問題就喺呢一度啊！我哋有陣時學嗰個技巧咧，或者我哋想要嗰個技能，我唔係需要嗰2年技能嚟噶嘛嗱。但係無論我點都好，可能我譬如 let's say 我做會計師啊，或者我做呢一個律師，我淨係想做簽樓宇合約嗰個嘅啫，或者我淨係打離婚嘅啫，我咩嘢都唔打嘅，我淨係想做離婚律師啊，謝偉俊之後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要我讀晒成個法律學位咧，其實係有點而覺得嘥咗嘅，咁跟住之後咧，你就發覺不如唔好做律師啦。咁所以導致到其實你發覺一個人係唔可以周身刀嘅，你冇理由人生咁多3年。問翻你啦，如果我想做一個量子通訊嘅專家，咁我讀咗成個物理學位嘥咗，咁你又點評價呢件事？嗱，你都覺得有問題啦，係嘛？咁你可唔可以走去讀物理，淨係讀量子力學咧？唔得噶嘛！呢一個就係個好奇怪嘅位啊！就係如果我哋真係純粹要做到物理學家，咁你當即係 advanced level 嘅，你可能即係本科要做呢件事啦。咁但係有陣時我哋需要啲好 practical 嘅知識咧，係真係需要1-2格嘅啫。咁但係唔知點解要讀好多咯。咁跟住之後你就發覺你永遠唔可以周身刀㗎，因為你淨係個讀書時間都可能佔據你人生一個好長時間。即係呢個就係嗰個由個教育制度篩選個贏家輸家嗰個即係個規則啦。即係你講得啱啊。譬如一個博士同一個碩士咁，我假設我都係要做一個 task，唔理咩 task，可能係冇乜關係喎。咁但係點解你要請個博士嘅？即係唯有要用一樣嘢去稱先佢嚇。咁呢個係變成係一個嗰個即係個職場嘅個規則。講嗰啲嘢即係根本唔使讀咁多啊嘛。其實係啦，其中一 part 仔，或者你根本讀成個 degree 其中一個 course 已經夠用噶嘛。咁但係你嗰啲嘢咪最容易俾 AI 取代咯。係啦，嗱，所以咧，我覺得好事。其實我覺得 AI 係將本來都有少少問題嘅呢種讀書嘅思維咧，可能會提早地要大家去諗下，究竟你讀啲乜嘢同埋為啲乜嘢。譬如話以前有講就係話，你要起碼一個，譬如你要脫穎而出。哇！我要做博士、碩士，咩碩士、博士，再咁樣再可能要雙博士咁樣先能夠冚贏。喂，咁但係而家喺個職場上邊，你讀嗰啲都冇用，可能都唔夠你本身一個就咁 degree，但係你好熟 AI，哇！可能你經已贏晒。即係呢個就係之前大家講個通才嗰樣嘢。而呢樣嘢咧，因為先係博士一開始係介紹啊，即係 Charlie Munger，而家好 Q 多 Charlie Munger 嘅 AI 片啦咁樣。咁其中佢有個佢嘅思維嘅，而家即係俾人大家去學習嘅一個理念或者哲學咧，就係叫多元思維，就即係話咧，用唔同嘅學識啊或者範疇去了解一件事咁樣樣。咁你唔需要每樣都好叻，但係你要有唔同嘅角度。哇！咁我覺得佢又行得好前喎。呢個 exactly 係社會科學教嘅嘢，好勁喎！其實我哋一入去讀社會科學咧，就係第一樣。即係被洗腦嘅就係呢樣嘢，一入去社會科學咧，我哋即係以前香港 Year One 咧有 sociology 啊、politics 啊、psychology 啊、social work 啊，咁樣一堆唔同嘅嘢俾你讀嘅，咁你用唔同嘅角度去切入，做一個 econ，咁你咪極左嘅你會學下，極右嘅你會學下，咁啊乜嘢都有嘅，成個光譜你會齊，呢個正就係我諗。佢講嗰個方向，尤其是你讀社會學嗰啲，更加就係譬如一啲比較 standard 嘅 textbook 咧，佢一定會介紹唔同嘅乜神，佢即係唔同嘅主義去切入同一個問題，佢點樣去理解同一個事，嗰件事有唔同嘅解釋。
係啦，即係呢一個係真係好社會科學嘅理解嚟嘅，因為即係所謂客觀科學同埋社會科學其中一個好大嘅分別就係客觀科學就係喺所有存在嘅時刻都只係有唯一一個答案啊嘛，即係 objective truth 嘅問題啊嘛，即係佢嗰個嘅本質上係咁，但係因為你社會科學其中一樣嘢好 depends on 你個視覺等等。唔係，有啲分別，有啲分別。你話所謂講嘅科學咧，即係程序上你係得個 definite 嘅答案。但係個 approach 可以唔同，當你有唔同 approach 嘅時候，你有兩個或以上唔同嘅 definite 嘅答案。譬如經濟學，你至少可以用 classical 同 Keynesian 呢兩個 angle 去得出兩個唔同嘅答案。你唔可以話你是但一個唔科學，佢就計堆數俾你睇下，咁你話佢好唔科學佢又唔係，咁你話佢啊100%科學佢又唔係。就好簡單翻去你最熟嗰樣嘢，究竟 electron 係 particle 定係 wave？呢個都拗咗好多年啦。咁你暫時有講法咪就丟咯。喂，佢其實都係一樣係兩套嘢出咗嚟嘅喎。係啊，喂！但係你個問題就係你如果我哋講緊社會科學就係咁樣啫，咁但係你客觀科學嗰啲好簡單嘅啫，即係你用嗰個好基本嘅理論就係譬如你拋個波喺邊度跌落嚟，相對地喺嗰堆 control 之下得一個答案啫嘛。其實而家最複雜嘅地方喺邊度咧？就係如果呢個世界係真空嘅，人類全部係 square 嚟嘅，圓形全部係 sphere 嚟嘅話咧，我相信科學家就大行其道嘅。咁但係實際上人類世界本身就係好 complicated 啊嘛，所以點解我哋有唔同 approach 同埋唔同嘅出現？所以啱啦，所以點解好多係讀到學位讀到好高，就處理唔到問題，就即係叫高分低能啦。基本上就係係咪？即係我覺得 Munger 有一句個好喎，即係佢就話點解要多元思維？如果唔多元思維，調翻轉咧就係單量。Munger 好嘢，你 Munger 喺度係啦，拎個 Munger 出嚟，就嗰就調翻轉就係，因為如果你高市之後，另一個做緊節目攬住嘅，梗係要啦。我哋就掹住 Munger 呢個。係冇錯，而多元思維嘅調翻轉就係你淨係識一套嘢，就係你用你最熟悉嗰一套嘢，希望去解釋或者處理呢個事。但係呢個世界就係好似 Jackie 講就好複雜噶嘛，係嘛？咁佢有個鐵錘人嘅理論，即係話如果你係一個鐵錘嘅話，你睇呢個世界上所有都係釘嚟嘅。即係我題外話就係，即係我就會理解到點解成日都會有啲咁匪夷所思嘅行政決定咯。近排係咪？即係點嗱？我唔講咩咧，大家估到啦。嗰啲即係點解一定要上架巴士 check 清楚佢係邊一年之後先就排嘅，你就上去睇下可唔可以去攬個安全帶嗰啲啊？3個鐘頭嗰啲啊，即係4個人3個鐘12個鐘嗰啲，即係你用翻佢個世界你就明白。有啲係狡辯啫，唔係啊！你啲咁嘅你唔會諗到嘅咪？咁除非就係你長期身處一個系統，都係呢一種思維。OK， 我講係啦，咁你咪會即係所有嘢你都可能你喺個 formula 裏邊你撇除咗可能人性嘅 emotion 呢樣嘢咁樣咯。即係唔好攞反面教材講啊。OK，好啦，嗱我調翻轉講。如果你咁講咧，最緊要嘅就係一個 problem solving 嘅一個技巧。嘅能力係啦，而係要多個呢個能力咧，其實你可以喺 graduate school 喺 research school 嗰度訓練出嚟嘅。其實做 research 嘅最主要目的唔係寫篇文出嚟，唔係攞個 title，而係訓練呢種能力。去培養呢種咁嘅能力、眼光。咁你其實亦都唔一定要入 research school 嘅，你可以出嚟做嘢都有機會去培養到、訓練到。但係好多時出嚟做嘢咧，除非你一出嚟就自己可以當做老細，如果唔係咧，你走去職場做個 junior。你做嗰啲咁嘅重複性嘅嘢，其實係唔會訓練到你咩呢方面嘅能力嘅。當你讀完書，經過一輪嘅咁樣嘅機械式無聊瑣碎嘅培訓之後咧，其實你個人已經係個能力係低咗嘅。大大跌落㗎。如果你前提遇上個衰老細啊，可能你好啲嘅喎，即係個衰老細就係乜鬼嘢都叫你做咧。唔係衰老細，好老細啊！譬如你入間大公司，逢係大公司、大政府好多畢業生覺得好啊，穩定啊。做螺絲，逢係大嘅都係咁樣嘅喎，你一粒細螺絲嚟啫嘛。你而家做嘅嘢係好窄、好重複性、好簡單嘅嘢係咁嘅喎。係，但係如果你遇上一個衰老細，佢一間好細公司，你由通渠開始做到入貨又係你做，然後執貨又係你做嘅話咧，你就學晒好多嘢。你可以轉工噶嘛？如果你大公司入咗間好大嘅，你就難轉啦，因為個 market 問到大公司。但係如果個細公司係真係好 Q 細嘅。你要轉大家係容易嘅。咁你如果發覺老細衰，你會走㗎嘛？你有機會會學到嘢嘅，佢哋度。咪睇你衰嘅，即係咪啱嘅？即係你意思即係可能會
壞心做好事啊嘛，咁、嗯都有可能嘅係咪？咁所以做人都要積極，咁呢都好正面啦。你呢個諗法。喂，但係我想你呢個做法咧，其實擺翻喺而家政府頭先你講嗰個即係計數嗰個咧，同埋其實你某幾個都係，你發覺近排啲高官全部都係同一個系統出身噶嘛。咁佢哋個理解其實你發覺唔係話佢錯啊，呢個係好紀律部隊思維咯，就係有個 task 我要 solve 個 task，跟住 set 啲 constraint 出嚟啊，咩紅隊藍隊思維啊，全部都係用咁嘅形式去做。咁但係咧就你見到而家個管治效果啦。咁但係以前咧對於學呢種 problem solving 嘅技巧，政府有另一個理解噶嘛，就係文官互調制度啊嘛，即係你今日民政事務局，聽日就係其他嘢。即係你會唔會覺得嗰隻先至反而係好適合處理一個即係現代問題咧？即係但係如果你本身入去嗰條友係好掂嘅，咁就得。哇！你譬如如果翻去幾十年前嗰啲咧，即係都幾通才嘅。我會話，再上一代嗰啲咧，嗰啲鬼嘅，即係嗰啲英國鬼啦，甚至我哋以前讀嗰啲學校咧嚟嗰啲咁嘅嗰啲 brother 啲神父咧，哇！你都唔好睇小佢，有啲當過兵啊，有啲乜鬼識嘅，即係乜都識㗎。你以為佢淨係教嗰科，佢教嗰啲佢好多嘢都識得叻過教緊嗰科嗰啲嘅。咁如果你有啲咁樣嘅通才嘅級數嘅人咧，咁咪掂咯。你真係可以點調得咯。但係今時今日啲官，如果你咁調佢真係企喺度，你叫佢專門做嗰個上去，佢都做唔掂啊！我調嗱呢個好玩啦，呢個真係又係 Jackie 熟悉嘅話題，又好有趣嘅話題。即係嗱，以往公務員係即係被譽為嚇，唔係全能，係最有效率。真係 smart 嘅嘛，以前嗰啲嚇咩話？即係以前啲真係 smart 嘅，真係醒嘅，真係叻嘅。喂，但係你點樣解釋到咁醒嗰啲？喂，轉一轉啫喎，轉一少少，轉一轉個年份，轉一轉個制度，好似傻仔咁樣喎。嗱，即係有啲都係好打得噶嘛，理論上係嗱，即係有個最叻嗰個打得嗰個咯，咪搞到我哋三個都坐喺度咯。唔係又冇咁講，唔係以往好打得嗰個其實即係都係其實係聽話啫，佢都唔係話真係好叻嗰啲咯。嗱呢個就係叻同埋效率有嘅分別啦。即係以往話就被譽為全亞洲係咪可能最有效率嘅公務員，即係可能係就好識去 problem task solving 係嘛？即係你好識去處理嗰個 task 咁樣。咁但係去到後期要你要可能公務員要處理嘅問題，經驗唔單止係 task，可能係去到政治啊，真係政治係即係人嘅利益分配。咁呢個其實以前係有分嘅，以前咧 AO 同 EO 嘅分別就係 EO 就係你講嗰種好識得處理佢自己嗰範嘅嘢。即係我唔好講 professional grade，講 general grade 嗰啲咧。你如果你入 AO 嘅話，其實係應該有嗰種好 smart 嘅嗰種咁嘅 talent，你先至會請嘅。咁而家好多都係唔係啦，而家講乜鬼而家？係啦，所以但會唔會其實因為我哋就係調嚟調去，我哋都冇調到去一個政治決定嘅位置啊！嗱，因為其實講真，你利益分佈咧，其實係一個好真係要學習嘅過程嚟嘅。去到最後，我哋發覺原來最容易學習政治方式喺邊度，咪就係政治工作者咯，或者係選嗰啲政客啊，跟住然後嗰啲議員啊。咁所以你發覺過往港督咧，其實係隔離嗰啲議員調過嚟㗎嘛，有部分係咁，即係譬如舉個例，彭定康咪就係嗰啲議員調過嚟咯。咁當然有啲專家調過嚟啦，麥理浩嗰啲咪唔係麥理浩，即係衛奕信嗰啲咪係。即係 China Hand 咁樣轉過嚟咯，咁所以其實會唔會係利益分佈嘅嘢？其實另一種學習技能，只不過係我哋咁啱香港呢幾年冇乜學啫啊！咁但係其實係唔係啊？你講翻啦，嗱 AO 全部都係人中龍鳳啦，係咪先？都幾百個打揀一個，一到嚟人工幾多起跳而家10萬啊？未7萬啫，8萬啊，7萬啫，OK。零局長嘅 AO 7萬都唔係低嘅，OK。嗱，即係。唔係，即係而家你以往講 AO 就好犀利啦，係咪先？即係可能佢真係好都點解會爭咁遠啫嘛？就係話你人又喺度嘅，人又冇乜分別㗎啦，係咪？你話個老細唔同咗都冇嚟爭咁遠㗎，即係唯有諗就係咪處理嘅嘢就唔同咗咯。香港係複雜咗咯，呢個年咁物以類聚咁嘛，真係叻嘅人唔會買啲咁嘅堆㗎嘛，你明唔明啫？咁我又唔你而家嗰個變咗個屎堆嚟，咁即係叻嘅都唔會埋佢啦。OK，咁呢個咁即係有個遊戲規則改咗，就算同一個角色都會有唔同嘅表演咁樣，咁呢個都可能係嘅。OK，咁但係我哋即係去翻現代，即係有幾個探討就係話，我諗大家都同意就我哋而家唔使一定要追求專業，我哋可能要追求觸類旁通咁樣嚇，即係識多幾範咁樣，又要通又要轉，都幾麻煩。
咁又太高難度啊，大佬。派型人格啊嘛，咁你通得嚟 OK 橫面貫好啦穿，但係你又要有三兩把好 OK 勁嘅刀咁，我我真係唔容易，老實講。我收窄佢。咁其中一把刀或者嘗試鋒利嘅刀，係咪喺讀文學裏邊會攞到咧？嗯，即係咁樣就 justify 讀文學文科嘅嗰個價值啊嘛。係嗱，其實都幾 seasonal 嘅，你睇你嗰個年代嗰個時代係興啲乜嘢，吃香啲乜嘢，都有啲運數嘅，我覺得。係即係咁啱個際遇啦，或者咁講，你咁啱咁巧嗰期係要呢類人，咁你呢類人咪即係博士又唔覺得話文藝復興咁，你咪吃香咯。如果唔係文藝復興咁，係而家係 AI 復興嘅咁，你文學爭少少。OK，咪因為即係 OK，即係博士又唔覺得話分文科理科，即係唔使特登着重翻咁樣嚇，即係都係有時睇個年代。其實今時今日都唔會㗎啦。我嗰個年代入去大學咧，其實 Year One 唔啱都可以轉歪啲，但係又唔可以轉到好歪。但係而家我理解好多歐美嗰啲，其實你冇所謂嘅，你入到去唔啱，你咪轉題度咯，再轉過。甚至好多讀理科，我見佢剔好多文科喎，讀好多文科嗰啲又剔好多理科喎。其實撈到好亂，有啲復古嘅。即係100年前啦，或者半世紀前咧，就真係我正話咁講啦。嗰陣時都冇文理科分㗎嘛。有段時間咧，即係啲上世紀嘅下半葉咧，好多專業形成咗啊，專業啊牌照形成咗咧，咁就形成咗啲分科啊，即係 streaming 嘅。咁但係而家似覺又有一個整合嘅方向，即係合久必分，分久必合咁現象。喂，咁會唔會其實個問題就係我哋而家真正個知識問題唔係個知識個改革，而係調翻轉就係牌照冇用，咁所以反而調翻轉我哋就係而家成個知識結構。以前我哋因為一個牌照，唔係知識要改革，係教育要改革，即係你點樣去提供一個學術俾下一代，俾或者而家職場要嘅人，即係其實個學術象牙塔係跟唔切啊。係同個世界個知識領域行得太快啊！成班老鬼咧，嗰啲即係喺象牙塔嗰啲，佢就當然啦，佢哋都有一個維護自己利益嘅傾向啦。咁我淨係教嗰科，如果你話同我殺咗啲科，咁佢又咪黑米？即係佢梗係唔會制啦，係咪？係真係幾嚴重。嗱，即係譬如近年，譬如特朗普一上任就喺度話直情話要取締埋啲教育，就覺得完全冇用，訓練啲人出嚟把鬼咁啊！即係撇除咗 DI 嗰樣嘢之後，即係譬如話我哋藍領又唔夠人，你訓練晒啲人出嚟又冇用咁樣樣。呢啲嘢我覺得啊，Elon Musk 有同佢講嘅，即係你跟住嗰個世代，其實你而家仲係咁樣教你，譬如教一個 accountant 出嚟有咩用啫？佢淨係計啱乘除咁啊，精算師咁有咩用啫？你冚唪唥啲機做晒啦嘛已經。係真係要改啊！係啦，尤其是香港，因為香港好鬼興呢啲嘢噶嘛，冚唪唥 train 出嚟真係要攞牌，咁你攞咩牌？係咪先？你好多嘢而家你舉凡可以攞牌嘅嘢，其實都可以俾機做嘅，基本上。到時係個機有冇 ISO，佢有冇攞牌啫嘛？唔係個人啫嘛攞牌。係，即係所以如果淨係要維生嚟計咧，其實好多科目咧未必有用都唔緊要。係咪啫？你唔知有冇用嘅，但係有好多必要科目佢係冇喎，即係而家就唔會有一個機制去讀咁樣。即係譬如我即刻會諗起就譬如話 social media 啊，係咪？或者係即係譬如係 YouTube 咁樣樣。其中一個近排喺網上好 hit 嘅科，即係我近排我太太原來自己都有教有讀咧，就係嗰個即係什麼？你講到你好似唔係成日見太太咁樣嘅。我唔好知佢做咩。可以。即係佢揾食嘅技能，從來唔係我用識嘅嘢嚟嘅。即係佢近排會有嗰啲咩 storytelling 啊、journal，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教人哋寫字。即係我諗下都寫字呢家嘢，寫故事，寫一段嘢出嚟，大家睇得明。寫一段嘢大家睇得明 ，AI 寫咪得咯，或者其他 OK 啦。你發覺原來唔係嘅，佢話原來你點樣同人溝通，點樣做 storytell，點樣同自己寫 journal，令到自己心情好啲，呢啲係要學嘅嘢嚟嘅。咁但係我發覺如果近排就多咗好多呢啲咁嘅教育工作啦，即係嗱做好多啦，譬如話你所有咩 media 咧，或者做中介嗰啲咧。即係教育都係某程度上有咁嘅成分咧，你唔可以再係原來嗰種喎，即係喂我左手嚟右手去咁簡單。即係你左手嘅左邊同右手嘅右邊，你要深入啲，伸得入啲，即係 extend 出去。你要比較真係
tailor 點 made 樣深入啲到啲嘢，真係 reach 到你兩邊嘅一個 final ends，即係你個 supply side、demand side，你要做到呢樣嘢。就 rather than 你淨係話我本來一個平台喎，有嘢嚟啊，你片嚟啊，跟住我派出去咁樣。佢哋而家傳統嗰啲 media 死就係咁原因啫嘛。你有 content 啊，我同你播啦咁樣。即係而家你正間唔需要呢啲嘢咯。你一定要好 tailor 到，同埋你要落到嗰個好精準咁落到去。咁你點做到？你就係有 AI 工具啊嘛，就幫你精準到做呢啲嘢。咁你嘅橫面嗰個貫穿力就係你要睇嗰個供求兩邊啦。究竟而家有咩供應啊？有咩 content 喺個 market 度？你又有咩需求喺個 market 度？你要做一個更好嘅匹配。但如果係咁樣，就係一個好複雜嘅過程嚟嘅咯。即係其實講真，我完全明白點解阿博士講啲乜嘢，因為呢啲複雜嘅俾 AI 做噶嘛，某程度上。但係你個眼光就你自己嘅喎，AI 話唔到俾你聽究竟個 blue ocean 喺邊啊？你啲客喺邊嘅喎？咁你要揾你自己揾。我舉個例咧，其實即係又係講翻我有陣時我太太最叻嗰啲咩文案寫作嗰啲咧，即係幾十隻字就寫到句子出嚟嗰啲咧。其實你但係嗰啲好易俾 AI 取代喎。我想講嗰啲係嗱，譬如我哋以前嘅理解咩就係我喺大學讀中文系啊，學完呢一個即係什麼高行健啊、莫言啊，再讀埋莎士比亞，跟住我出到嚟，我要寫個 Facebook post 50字咁啊，跟住發覺冇人識得寫㗎嗱。事實上我哋都試過，係咪話係咪請呢啲人就得？你發覺唔係喎，係另一個技能嚟喎。所以其實我係近排係大量呢啲技能匹配㗎，即係。請中文系嘅唔係寫中文好叻嘅，請英文系嘅唔係寫英文好叻嘅，跟住然後計數嗰啲咧，發覺佢又唔係好識計嗰啲數。最後我係次次做到嘢嗰個人咧，係讀另一科出身嘅。即係譬如舉個例，我哋而家即係嚟緊，我哋會做嗰個咩計算一啲 index 嗰個人咧，其實佢讀呢一個公共醫療學嘅博士學位嚟嘅，所以完全唔關事。有乜所謂啫？唔係咁，我哋做節目，我哋都唔係讀 journal 出身㗎啦。而家我哋講嘅啲教育嘢，咁我哋唔係讀教育出身嘅，讀教育㗎，佢又唔會講，係佢咯，你係唔係我覺得有幾樣嘢咧係好難衡量，從來都計唔到分，但係極度重要，就係講嗰個品味 judgment 呢樣嘢。即係譬如你讀可能你讀100本即係莎士比亞，再讀埋《紅樓夢》4大名著咁樣，咁可能你唔代表你讀書好叻，亦都唔代表你揾工叻，但係你就有嗰個文學個品味，而嗰樣嘢。你好難 judge 嘅喎，即係人哋又寫篇文，你寫篇文咁樣，你就覺得啊咁樣寫就好似好啲咁樣，但可能真係品味更加重要嘅。你睇住個股價圖，你睇到個圖想點行嘅嗱，呢隻品味嚟嘅。呢個唔係品味嚟喎，呢個真係品味㗎，唔講笑。呢個係 market sense 啊嘛。係啊，呢個假嘅品味係咯，呢個唔係品味，呢個好明顯品味咧。阿博士嗱，呢一個品味就好複雜嘅嘢嚟嘅。我記得嗰陣時我前咗輪睇另一本書啊，Bourdieu嘅，咁就係講咩區品定叫區別啊，即係佢人類點樣培訓品味出嚟咧。後邊嗰本書就係咁點培訓？佢就係話原來係同階級有關嘅，圈子有關嘅。咁人類就會唔知點解，就係譬如話你呢部分人去到藝術館，你就覺得哇啲嘢好靚喎，好有嗰種感動喎。但係有部分人入到藝術館就會笑啦，點解即係有條蕉貼喺牆，你又要賣幾百萬咧咁樣？咁究竟嗰個分別喺邊度？但係我發覺原來而家呢一個品味咧，又係唔容易建立嘅。即係你走去譬如某啲圈子，你會發覺嗰度有啲品味。譬如我中意睇畫嘅，你發覺某啲圈子講畫咧，講到眉飛色舞之外咧，佢係講緊一個用緊百萬計同一個身家好大嚿錢去擺一個畫上邊。咁但係有啲人就係永遠都唔會進入到畫嘅市場。咁但係我到而家為止我都解釋唔到啊。咁究竟畫嘅客觀價值係幾多咧？咁呢個就冇人知嘅。咁所以喺我角度睇，我負責睇畫嘅啫，我好少買畫。但係呢啲好重要。你講嘅品味或者我個市場觸覺，甚至譬如話你有冇抽到一啲 market demand 嗰啲 sense 呢樣嘢咧？我認為 AI 仲未得，係佢可以同你亂撞一啲嘢，基於概率你 fit 落去個即係啲 function 佢撞一啲嘢。但係你話對於一啲 sense 嚟講，佢未係好揾到。咁 sense 同你亂撞有咩分別咧？你亂撞嘅嘢概率上你都可能撞到啲 sense 出嚟嘅，但係個概率會低好多。如果你本身有個 sense， 然後你去 sense 一啲嘢翻嚟嘅話，你 sense 到一樣有價值嘅嘢，個機會會高好多。就個分別就喺呢度，人同 AI 係最大分別。即係譬如話你 AI 要作首曲，
好易啫，係咪？你同佢俾啲要求佢咁樣，佢做，但係咩要求咧？佢覺得未必 make sense 同我哋。係啦，但係譬如你現世代裏邊，假設而家譬如 Paco 係而家呢個時代嘅，哇，可能佢已經成為億萬富翁啦，係咪？佢可能一個禮拜 best 10首金曲，但係佢知道呢個係做金曲，但係佢要需要人去寫，係嘛？咁即係以前話 Paco，我聽2句我知道話呢首歌 hit 硬咁樣樣，即係呢佢就有嗰個 sense。但係佢可能要寫出嚟嗰個要需要時間。咁但係如果有 AI 而家就勁好多，但係個 sense 點樣去練翻嚟咧？呢個就可能即係博士所講啦，即係個觸覺冇得練，唔識點練呢個，我諗係真係複雜生物同一個相對 simple 嘅 AI 分別。你而家啲即係 AI 點 complex 都好，你都同人生物嗰個複雜度比，都仲係差好遠好遠。係呢種咁嘅 sense，其實係你要人呢個 sense 去 fit 落個 AI 度，揾個 AI 幫你去 establish 一啲嘢，咁就 perfect， 真係啊！嗱，我最後我想問一問阿博士喎，即係我諗博士你都同意你而家係一個會能夠知識轉換到收入嘅一種即係一個狀態嚟㗎嘛？即係都係我唔係嘅，我都係時間換收入。用勞力時間去勞力，時間個個都24小時，又唔見個個共產。係咯，我哋24小時，你揾多我哋咁多，係咪先？唔係淨係講時間嘅。你冇計過，你唔知我仲係草根。哇！你嗰啲草都好誇張啊！草根啊，陰公喎。唔係，我哋我又想嗱，點解咁樣問咧？我想問下就係嗱，可能各位網友聽到呢度就話好喎，咁我不嬲，我都好中意學好多嘢咁樣咁學。你覺得有冇一種 sense 係覺得邊種知識係大機會換到收入咧？嗱，因為博士之前講過就好睇時代，唔好咁諗，唔好咁諗。今時今日咧，同以前唔同嘅分別就係以前咧，你以前要咁諗原因就係因為個 matching 比較難。你有一樣特技，乜其實冇人要，要嗰陣時啲人叫我讀 PhD。你初揾嚟做呢個做經濟佬嘅節目，我話租車話冇讀 PhD 讀個鬼 PhD 咁樣請嘅，讀完咗黑米。即係因為當時個 matching 嘅問題，但係你有 AI 之下，咁 matching 容易咗好多。你有乜嘢特技騎呢古怪嘅嘢，你透過呢個咁嘅平台，你係容易咗，比以前容易咗好多去揾到對口嘅客戶。你唔需要個個都啱你口味嘅。即係我哋做節目唔使全人類都聽㗎，唔需要㗎。有人睇就得㗎啦。等於你揾工一樣啫嘛。100間公司請你，有一間請你得啦。有一間請你就夠㗎啦。你嗰樣嘢係 fit 到有一個客就 OK。咁所以你順住你最中意、你最得，你嘅興趣同你嘅能力最得嗰個方向去行，你最得嗰條路出嚟。咁你自己又舒服。你做出嚟嘅成績，你 reach 到你嘅 final end， 即係個 end demand， 其實就已經 OK 嘅。個可能性高咗好多，所以我第一樣嘢就唔好睇住個 market 要咩俾咩。你睇住 market 要咩嘅話，你反而你做唔到啊！你自己冇興趣或者你冇咁嘅能力，你做唔到。你做唔到最 top 嗰度，你做唔到最 top 咧，你一同人哋喺呢個網海喺呢個世界度比嘅，你即刻睇穿晒崩。即係呢個道理同話喺個 market 度一樣嘅啫。你有時唔使睇個 market 話喺邊個 market 好揾錢唔好揾錢，好揾錢嘅 market 你唔啱炒咯，可能你啱炒股票唔等於啱炒 crypto 啊嘛，你可能你去到炒唔掂。即係你最得嘅 approach stick to 你自己最啱嗰個方法，然後用你啱嘅方法走去透過一啲工具或者 AI 或者其他嘢幫你揾一個 appropriate 嘅 market 出嚟，然後用你嘅嘢用出嚟，咁就最好。如果聽阿牧師咁講咧，其實就有本南海戰略嘅2.0咯，即係南海戰術就係話你知道嗰個紅海嘅話，你係避鬼咗佢咁樣。咁但係就而家其實你唔需要分到紅，你唔使分，因為世界咁大，係唔使分。你創造市場，你走去即係而家係個可能性高咗好多。你唔係去或者等一個市場去吸納啲嘢，你創造個市場。我好似我哋而家傾偈咁，我哋傾個話題出嚟，我唔係跟 algo 去你要咩嘢，我俾咩你，我哋創造個話題出嚟。最緊要咁。係。不過呢個有趣喎，係真係可能喺而家嗰個市場底下先做到咁樣嘅 matching problem 嘅啫。即係以前其實係好難去做到呢件事。咁最後一個問題一定要問博士嘅，如果你個仔女諗住呢個係用翻頭先黃仁勳同埋嗰個即係文科冇用論嗰位老師講，咁呢個仔女想讀文科、讀理科、讀商科，你第一個 advice 係佢啲乜嘢㗎？興趣
係嘛？定係求那期？是但啦。你有冇關心過你自己嘅學費啊？讀科平嘅，或者係夫人大人話事。宣福你自己讀掂佢，你嘅事啊，關我咩事？哦，laser fair 㗎，學士呢個係係嘛？積極不干預。OK，積極不干預唔係即係個方向咧，嗯你大下咧，啲十零歲嘅開始睇到㗎啦，佢哋自己心中有數嘅。嗯啊，唯一佢亦都唔係淨係知比喎，佢都會知己喎，佢知道自己得唔得㗎喎。你如果嘅係夾硬上嘅話，佢發現唔得嘅話，我你諗翻你自己十零歲嗰陣時揀文理科，其實都係你自己揀㗎嘛。係。咁你阿爸你媽同你揀咩都唔係啦。係。唯一肯定就係而家個選擇比以前啊，即係會個錯即係闊好多，同埋真係可能係會，唔係我覺得我有博士，我覺得呢個都係幾鼓舞嘅。即係你以前中意到好 niche 嘅嘢咧，其實接近係冇人行咁滯嘛。千祈唔好淨係諗住我就考到個牌啊，攞張 cert 啊，就即係你唔好諗住靠呢啲嘢，呢個唔得。係啊，咁啊。好啦，即係你冇補充啊，學者喺教育方面，你覺得香港教育制度需要點樣去改善？有個需要張機票去改善，或者需要個國際學校學位去改善。你報嗰啲啦。我哋又徵收一下啦。如果各位朋友仔，你覺得你有啲好有趣嘅學術嘅技能咁樣啊，咁啊又想同我哋分享嘅話咧，咁都可以歡迎留言嘅。By the way，你真係喺下邊留言咧，就係話你有啲咩想學咧，我哋真係有個網上學院開嗰啲4堂課程，即係我哋前嗰輪嗱，呢個真係唔係關我哋事嘅，隔離 partner 開嘅就係學識開咗個咩莫言中文班咧，我都估佢冇人讀噶啦，但係 turn out 阿陳穎老師嘅莫言班都有人上堂，我真係覺得厲害。咁所以真係果然 matching 係 match 到啲奇怪嘢翻嚟嘅。嗱，唔係話莫言唔好，不過我估唔到財經台都有人想學莫言啫。係咯，我想學吉他喎，快啲揾睇下有冇高手介紹下。OK， 好，一定有。好，吉他出嚟先。係好啦，OK，好啦，走。哎呀，好啦，多謝各位網友收看。咁我哋放假翻嚟再同大家見面。好，thank you，拜拜。好，拜。